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就介紹呢隻 Moneytel 嘅洗頭水啦。咁佢咧香港個牌子叫做咩美國箭牌，我都唔明點解。不過好似好搞笑咁樣，咩叫箭牌？佢好似係用響呢個牌子咧有30年㗎啦，我知道。同埋佢話好似係幫啲馬咧梳毛嗰陣時咧，點解咁多呢個質地對啲馬毛咁靚嘅咁靚嘅？咁所以嗰個馬主就即係馬場嗰個人就研究咗呢堆嘅洗頭水啊、護髮素出嚟啦。咁點知攞出嚟賣就好犀利，係好好用嘅。佢同埋佢將你啲乾燥啊、受損髮質嗰啲頭髮咧都會整翻好嘅。咁佢咧就係、我哋呢邊咧就係1 lit 嘅。咁大支嘅，但係我知香港買咧係得355ml 一支，所以我哋呢度係佢哋嘅3倍咁大支，所以我哋呢邊好抵用咯。如果係你響美加呢邊住嘅人咧，用下呢支洗頭水啦，真係幾抵嘅。OK，拜拜。